咁但係即係話正話喺入嚟嗰陣時咧，都睇到我哋成個場咧，由入嚟電梯口啊，一路去見到我哋啲遊戲攤檔啊，大家有冇玩過嗰啲遊戲啊？掟過嗰啲飛鏢啊？有冇去 3D 行翻入去睇下我哋啲寫字樓啊？咁同埋仲有一個影相嘅地方喎。咁所以見到我哋其實我哋而家個 backdrop 都睇到啦。我哋今晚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我們都市工匠。咁係我哋主席今年推行呢個品牌，其中一個重點，我哋要記住，我哋大家都係個工匠，我哋都係一個聰明嘅工匠。咁就因為嗰個場地有限咧，我哋就請唔到所有嘅師傅。咁大家都知道，我哋今年年頭開始咧，就會推呢個愛家園嘅管理理念。咁愛家園我哋其實就講緊我哋自己所有同事啦，我哋嘅判頭，我哋嘅三沙，同埋所有喺我哋地盤工作嘅所有嘅師傅同埋佢嘅家人啦，我哋稱之為愛家園。呢都係我哋嘅家庭一份子，所以今日咧係我哋個家庭大聚會嚟嘅。咁除咗我哋有啲遊戲之外咧，咁其實嚟緊咧仲有好多精彩嘅節目喎。咁就包括我哋嚟緊會有決戰1分鐘係嘛？其實係咩嚟嘅我都唔係好知。正話嗰個神秘節目，我更加唔知嚇。即係我所以話我好重要，成間公司最重要嗰個最高級嗰個，其實我都唔係好知發生咩事。咁今晚因為大家一家人嚟聚會啦，咁我哋酒微菜薄，咁大家飲多杯，不過飲完千祈唔好揸車喎。咁我哋仲有抽獎嘅喎，正話有個老友記話俾我聽，哇！原來冇人通知佢，你哋抽獎，點解唔通知我贊助啊咁？其實佢抽獎咧，我哋唔使我哋啲家人贊助㗎，我哋拎出嚟㗎嘛。咁希望大家抽翻個獎。就帶翻去俾個仔啦，譬如阿 Rocky 話，阿 Rocky 今日好俾面啊，阿明中意食就玩啊，咁因為佢個仔生日嘅，但係都嚟咗度，咁我哋話不如抽翻個禮物翻去送俾佢個仔，等佢可以原諒你，今晚唔同佢一齊。咁正話聽到我老闆講啦，其實喺今年嘅3月開始咧。就會開始全力推呢個新世界嘅品牌，希望呢個品牌咧就透過佢嗰個 Artisanal Movement 咧，我們都是工匠呢個理念啦，去推行到每一個集團每一個角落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嚟緊，我哋要主打呢個我們都是工匠呢個概念。咁其實呢個所謂我們都是工匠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喺我哋自己個行業嚟講咧。就係都係師傅，咁呢啲就係影相嘅師傅嚇，今日影相嘅師傅，有啲做安排嘅師傅，有啲鐵器嘅師傅，有啲木工嘅師傅，咁今晚我哋成部都係師傅嚟嘅，咁所以今晚我哋打後嘅所有嘅節目啊，我哋嘅表演咧，都圍繞住呢個主題去行㗎啦。咁究竟其實師傅即係咩咧？咁大家都知道自己係師傅。大家都覺得自己係師傅，我哋又話你係師傅，我又話我哋自己係師傅。咁其實師傅即係乜嘢咧？咁師傅會唔會一個手藝超群外形好不凡嘅世外高人咧？咁其實嗰啲係超人嚟，嗰啲唔係師傅嚟嘅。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咁我哋個行業裏邊嘅所有師傅，無論係水喉啊、木工啊、泥水啊、泥井啊、做鋁窗啊，都有師傅嘅。咁就算我哋自己同事、工程師啊、保安啊，我哋啲收貨啊、上料啊，甚至係寫字樓嘅茶姐，都係唔同工種嘅師傅嚟嘅。咁其實師傅除咗佢有專門嘅知識同埋個手藝之外，咁其實師傅咧喺我自己嘅理解咧，就應該有具備以下6項嘅特質或者係態度。咁第一咧，嗌得自己做師傅，梗係做事一定要好認真啦，唔好馬虎啦，係嘛？每一個工作嘅環節，去到最細微嘅步驟咧，都做到一絲不苟。咁第二，做師傅一定要有承擔啦。
咁嗌得自己師傅，自己嘅工藝水準一定有翻咁上下，但係有時都會瞌眼瞓噶嘛，係嘛？做得唔好喎，咁自己都有個承擔，要執翻好自己啲嘢，就唔好賴人哋整翻你呢啲嘢啦，係嘛？咁第三就係我哋作為我哋嗌得我哋啲師傅，我哋對得住我哋自己喺嗰個行業裏邊咧嗰個自豪感。咁自豪感其實係咩嚟嘅咧？其實自豪感其實就唔係一啲驕傲嘅，我哋唔係話我係師傅所以我係驕傲，而係對我工作咧，我哋自己做出嚟嘅嘢咧，我哋可以夠膽話俾人聽，同啲仔女講，同啲朋友講，呢座樓我哋有份做嘅喎，呢塊瓦仔我有份黐嘅喎，呢塊雲石我有份砌上去嘅喎，咁呢盞燈係我哋裝嘅喎，咁你好自豪話俾人聽，係嘛？呢個就係我哋作為一個師傅應該有個自豪感，對於自己嘅工作，你做出嚟嘅嘢，你自己可以夠膽同人分享嘅。第四，你自己好叻啦，自己係一個師傅啦。咁但係起座樓出嚟咧，好多師傅，好多百個、好多千個師傅一齊做喎。咁你有冇尊重其他嘅師傅？同你一齊做嘢嗰時，你嗰個尊重有冇尊重佢做嘅嘢咧？有冇尊重嗰啲師傅咧？咁呢個我覺得係要有呢個尊重其他嘅師傅呢個基本嘅概念。咁第五，一個團隊去做起座樓出嚟咧，咁你除咗要尊重其他師傅、尊重自己嘅工作之外，其實你都要關懷你身邊嗰個人同埋事嘅。咁我喺在座各位都係我哋新世界呢個愛家園嘅一份子。咁我哋希望呢個愛家園咧，可以成為你嘅第二個家。俾到你有屋企嘅一樣嘅舒適同埋安全嘅感覺，係一個充滿關心愛心嘅家園。所以我哋要關心下身邊嘅家人，關心下我呢個愛家園裏邊發生緊咩事。請你同你隔離嗰個講，喂，我都係你嘅家人嚟喎。咁啊，第六，仲有第六項喎嚇。喂，原來做咗師傅都要兼備好多項特質喎。仲有第六項就係叫咗自己嘅師傅，你嘅精神、你嘅技能咧，其實應該提攜我呢啲後輩嘅。我哋好多後生仔，我都鼓勵佢入行啦。因為入行嗰時，你真係將呢啲嘢教晒佢喎，你唔好收埋喎。咁所以咧，我哋作為一個大師傅咧，我哋要提攜後輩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認為師傅應該具備呢6種特質。咁或者我重複再講一次咧。我哋喺個新竹嘅工匠精神即係新竹師傅，我哋做事認真不馬虎，我哋有承擔，我哋敢自豪，我哋尊重其他嘅師傅，我哋關懷身邊嘅人同埋事，同埋將你自己啲好嘢咧，就教俾你啲後輩，提攜後輩。呢個就係我哋嘅新竹師傅嘅精神。咁你聽到我老闆講啦，我哋搞呢個品牌。就靠晒你哋㗎啦，靠晒我哋所有呢度嘅師傅，去將我哋新世界嘅品牌咧，就係打造出嚟，成為一個好獨特嘅品牌啦。差唔多講完啦，其實你就可以唔使咁快讀下討論我係嘛？咁仲有幾張紙啊？其實咧今年咧，正話有啲老友記咧就問我哋，哇你哋年年都喺呢度搞㗎？咁我喂，我得3年嘅啫喎，我搞到今年先係第3次搞嘅啫喎，咁第3次我哋舊年都喺呢度搞，咁我好寬敞。咁今年嚟到呢度咧，其實好多我都請唔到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今年係第3年嘅，我哋間公司仲係 BB 仔，啱啱識行識走，開始識講嘢嘅啫。咁但係不知不覺真係3年啦。咁多謝各位師傅咁多年來咁支持我哋啦，好努力幫我哋一齊去完成我哋嘅工程。咁到而家咧，由2012年我哋10月開張到而家咧，我哋完成嘅工程咧嘅金額咧，已經啱啱達到咗係110億，好犀利啊！我哋由2012年到而家，我已經起咗110億嘅工程。咁我哋手頭咧，仲係揸住未完成嘅工程咧，係出約講係300億。咁大家唔使擔心，我哋仲有排做咁人數咧，亦都係由我一個開始，同埋我幾個元老一齊開始咧，
而家已經去到接近1200人。咁3年嚟啦，各位師傅辛勤嘅工作咧，究竟其實有啲咩成果咧？呢度我係收集咗一啲數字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喺地盤咧，咁我哋啲拍檔咧幫我哋起咗啲咩咧？一共起咗約莫係550萬平方尺嘅批盪，多謝啲批盪師傅。咁做咗400萬平方尺嘅天花油漆嘅喎，牆身都未計喎。咁做咗54萬平方尺嘅玻璃窗同埋啲玻璃幕牆。咁我哋落咗60萬立米嘅石屎，多謝奇哥，起碼超過一半都係奇哥嘅團隊哥師傅幫我哋落嘅。咁我哋鋪咗10幾萬尺嘅瓦仔，咁9000幾平方米嘅木地板，咁又我係8000道門就唔係好多咯喎。咁我哋行政部其實幫咗我哋做嗰啲咩嘢地盤行政部。其實就買咗有5000個文件夾喎，即係話其實真係太多啦，應該全部電腦化㗎嘛，因為同佢整咁多文件嘅翻嚟啦，要檢討下喎大家嚇。今日安排咗我哋地盤啲同事咧，過去呢幾年咧就安排咗6萬多碟餸俾我啲同學食喎，啲同事食喎。另外咧，我哋亦都安排咗600幾堂嘅安全入職講座俾啲師傅，有我有3萬個師傅啦。係上過我哋啲安全入職堂嘅，亦都處理咗收貨單有接近4萬張。咁各個地盤咧，呢3年我哋亦都各位有份嘅啦，整咗560萬噸垃圾出嚟嘅，拎咗去堆填區。咁安全部咧。咁亦都透過我哋嗰個安全良心熱線打個電話，我哋送個感謝券俾大家嗰度咧，都不知不覺都拎咗超過30萬出嚟咧，就派俾啲師傅，啲師傅打個電話，佢救緊另外嗰啲師傅，係救緊我哋個地盤嗰啲咧，我哋感謝佢都拎咗30萬出嚟㗎。咁呢個咧我哋係冇限制嘅，300萬好3000萬好咧，我哋都會拎出嚟嘅。總之你喺地盤見到一啲唔安全嘅人喺度做嗰啲唔安全嘅工作或者我哋有啲唔安全嘅地方舉動咧，你打我哋安全熱線咧，我哋即刻揾安全主任同埋啲同事上嚟去搞翻掂佢咧，我哋就會俾嗰個師傅舉報嘅師傅係200蚊嘅 coupon，我哋叫咩禮券係嘛？嗰啲叫現金券，百佳惠康莎莎可以買面膜即係3聯書局或者買啲文具咁。俾人舉報嗰個師傅話佢做得唔啱嗰啲咧，佢肯聽我哋講，即刻改翻正咧，我哋都感謝佢聽我哋講，感謝佢自己救翻自己條命希望佢咧就繼續可以做好啲，咁我哋都會俾100蚊感謝券佢嘅。俾人督出嚟嗰個都有100蚊喎，大家可以去試下嘅，喺條門打電話。我哋分判部咧，過去呢3年咧已經判咗超過1000份合約㗎啦。咁我哋購料部咧就開咗5000張 P.O. 採購單，做咗180份年約。我哋寫字樓行政部咧，我喺我哋香港同埋九龍幾個寫字樓咧，去招呼自己啲同事去招呼我哋上嚟嘅客人咧。對佢哋講咧，話佢斟咗27萬杯咖啡茶，哇，好誇張喎！有冇人計嗰度使咗幾多錢？咁招呼咗我哋9000幾位客人嘅，咁大約咧就安排咗4萬碟餸俾我哋寫字樓啲同事喺中午享用啦。咁我哋財務部咧過去就開咗2萬張支票，其實都唔係好多，因為好多咧，我哋有6成7成嘅伙伴咧，佢係用自動轉帳㗎啦。開票仍然有嘅集項攞錯咗喺邊攞錯咗喺度嗱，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例子佢唔肯自動轉帳㗎，佢要收支票仲係麻煩緊嗰啲同事咧，我哋可以開支票㗎，可能2萬張裏邊咧，佢佔咗成萬張㗎。咁處理咗呢個糧款咧，接近7000張單。咁我哋家園咧就
為住我哋自己同事中間個團隊活動啊，同埋你大家一齊咧嗰啲搞咗超過600項嘅呢啲活動，俾大家啲同事啊同埋我哋伙伴一齊享用嘅。咁文件管理組咧，亦都註冊更新咗大約我哋1500份文件嘅。點解呢度特別講呢樣嘢咧？因為大家知我哋間公司係手新嘅，我哋由零開始嘅，我哋嘅所有嘅運作咧係重新寫過、重新去做嘅。咁我哋每一份文件、每一張方咧，全部都要經過一個文件處理部咧去登記嘅。所以我哋每一張房咧都有登記，每一份嘢都有登記嘅。咁我希望我哋慢慢聚積，有一日咧就成為一本天書啦，就係我哋新世界建築嘅，我哋叫愛心手冊。個個就以後跟住呢本手冊喺個個部門啊、個個條門去執行嘅。我哋電腦部咧過去就幫手處理咗6萬幾個電郵。好啦，咁我哋嘅實驗室，我哋有個實驗室有測試部嘅。咁呢個測試部我哋做咩嘅咧？就係我哋要去證明我哋新世界嘅產品係貨真價實。咁價實就係靠你哋啲老友記。俾啲實際嘅價我哋啦，係咪？咁都叫價實。咁貨質咧，係靠呢啲師傅做完之後咧，我哋要去檢測下，究竟有幾真嘅件貨。咁有啲咧用目測做唔到咧，就靠我哋個實驗室啦，就去做一啲測試，譬如啲瓦仔啊、玻璃啊、膠啊、防水啊，我哋好多咧都要靠實驗室去做嘅。咁我哋個實驗室個部門咧，即係全部都係啲專家師傅嚟嘅。最近呢3年咧，就做咗1000項呢啲咁嘅測試。咁我哋亦都有我哋自己嘅研發部嘅，因為而家啲師傅就越嚟越年紀大啦，新入行咧又接觸唔嚟，咁變咗我哋就好多工序咧都要轉做一啲叫做 prefab 嘅嘢，或者係 pre-assembly 提早加工組合咧喺國內做嘅。咁呢方面我哋都會做啲研發。希望我哋可以借用世界最新嘅科技啦，我哋自己師傅同師傅中間俾啲建議我哋咧，可以做好啲個工序咧。咁我哋有研發部嘅，咁而家都有做到而家都有60項呢啲咁嘅研發項目。咁仲有最重要係我哋人力資源部啦，幫我哋請咗1000幾個員工翻嚟，幫我哋氹住呢班師傅幫住呢班員工留喺我間公司幫手。咁呢啲數字咧就好簡單一紮數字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其實啲數字唔係我哋做出嚟嘅，係大家今晚呢80幾位所有嘅師傅幫我哋做出嚟嘅。咁我哋講呢啲數字咧，亦都唔係去認叻，不過都要認叻嘅，其實係嘛？咁其實想話俾大家聽，各位師傅咧，即係每日好辛苦默默咁去幫我哋去做呢啲工作。睇嚟咧，樣樣做出嚟都好似好微不足道，但係經過時間嘅累積咧，日子有功咧，咁呢個數字係非常之巨大嘅。咁各位付出嘅咁簡單嘅工作，但係累積出嚟之後就會幫到我哋呢個依時起靚樓我哋嘅基本責任。所以咧，你係值得為自己嘅成績感到自豪啊！咁俾啲掌聲自己同埋身邊我哋所有嘅新世界師傅，俾個安慰。今晚在座咧，每一位都係我哋嘅愛家園嘅家人成員。我喺呢度咧就謹代表公司向各位致12000分嘅謝意，因為冇你哋嘅辛勞同埋貢獻啦，我哋係難以取得預期嘅成果。換句話嚟講，在座各位憑你哋嘅師傅精神，再加上呢個做事認真不馬虎呢個態度，就係我哋呢個整個愛家園嘅基礎，亦都係我哋嘅支撐點。冇咗你哋咧，愛家園實在係難以去建立、去成長、去到今日嘅成就。希望我哋繼續攜手，一齊向住呢個愛家園嘅道路一齊向前進。喺呢度咧，我亦都想請各位咧向你身邊。同你一齊打拼嗰班拍檔師傅咧，我哋愛家園嘅家人握手，向佢講聲師傅多謝你，俾啲掌聲自己啦。哇！你哋認識自己嗰台喎，要拍晒卡片要記得晒啲名喎，自己家人冇理由唔認識喎。
仲有啊，我哋要多謝咧，今晚啊，我哋呢個大會咧搞到咁多節目出嚟啊！我哋而家先到開始啫，咁我哋感激我哋所有嘅工作人員，特別多謝阿 Jenny 我哋人事部嘅 GM， 今次咧佢係大會嘅籌委會主席。咁當然啦，佢下邊仲有好多幫手啦，有我哋大家姐啊 Yolanda， 咁今次係出錢出力啦嚇，咁同埋我哋超過100位同事，有冇100位同事啊？分佈咁去幫手去搞呢個宴會嘅，咁希望我哋嚟緊呢2-3個鐘咧，就我哋大家去盡情去享用，咁就仲有最緊要啦，最後都係感謝我哋嘅天上嘅主啦，俾我哋一個咁好嘅機會，一家人去歡聚呢個機會。咁就呢個時候我就講完啦，多謝大家。咁依家下邊係咪請我哋啲好友記上嚟啊？請菜山留步，咁咧即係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